係點稱呼啊叫我 Kayla 咯。？Kayla 係聽唔聽到？係 Kayla 點樣啊？想分享一個幾搞笑嘅經歷，係就係琴日咧，咁我就同一班 friend 玩完之後咧，就去屯市食嘢啦。哦，咁之後咧，食完嘢之後就行咗一陣街，咁就見到修大哥。喺屯門見到修大哥。係，咁之後咧，咁我一眼就已經係認得出佢噶啦。係啊，咁之後我就同我個 friend 話：咦，係咪修大哥啊？咁樣，咁我嘅 friend 就話：喂，似係喎咁樣。咁之後咧，就想上去同佢影張合照咁啦。係啊，咁之後咧，但係我哋兩個都係淆底嘅人嚟嘅，咁就推託就話不如你嚟啦，不如你嚟就唔夠膽啦。咁之後咧，我哋就入到隔 lift 度，咁咧都唔知係咪都有少少同修大哥同對視，有少少對視。咁我哋都係迴避嘅。咁之後咧，出到 lift 就話咁就不如行上去就話可唔可以影張相咁樣？咁我哋最終係冇嘅。係因為佢嘅氣場係有少少強大啊，我哋好怯啊個人，之後就冇啦。咁我哋就尷尷尬尬咁樣入翻架 lift，一入到 lift，我隻腳係軟咗噶，係攤到咗落地下咯。咩霸王式霸氣啊？黐撚線啊！我隻腳軟咗咯，唔知點解。咁跟住咧，我同我個 friend 嗰時就少少後悔咯，少少後悔點解冇呢個勇氣去影張相咯。係咁就係咁咯。就係咁。係咁呢件事之後，我就諗翻起啦。嗰陣年少，即係冇搶到飛，但係都諗住去睇下咁樣。但係咧，咁入到 lift 嗰陣撞到米爺，咁嗰陣我又係好撚細膽啊！我連抬頭嘅勇氣都冇啊！我見到佢，我好驚啊！唔知點解啊！我唔係係你等陣先，你本身個人本身都係細膽底噶，係唔挨底細內膽噶，吓唔細膽？唔細膽噶，但係唔知係咪見到當紅炸子雞有啲驚咯。但係你喺 lift 嗰度一路望落，起碼高米爺成個頭啦，係嘛冇啊，我係差唔多啦。 ？OK，但係我嗰陣係竟然係真係望下米爺都冇啊！我係耷咗個頭啊！唔係咁，你有啲咩反思啊？呢兩件事情入面，你自己覺得吓？我想你教下我，如果見到佢哋應該點樣行前去吓，即係你好，可唔可以同你影張相啊？係咪？你好啊，誒可唔可以同你影張相？就係咁噶咋，就係咁。你好，可唔可以同我影張相啊？就係咁噶咋。係啊，係啊，真係咁就係咁樣咩？簡單，冇咩特別噶咋。90%都 welcome 噶，我想講90%都 welcome 噶，係啊。吓，得唔得㗎？咁樣屌你唔係你影張相，你點解要諗到咁撚複雜咧？其實即係因為我唔使話驚佢唔得咯。咪唔得咪唔得咯。咁好尷咁你至少尬喎，你問咗咁樣。嘛？而家係你冇問就唔得啊嘛，你係輸喺自己度啊嘛。你問咗唔得，咁至少你問咗啊嘛。但係好少少鉗咯，可唔可以對少少暗號㗎？乜撚嘢？你咪你影張相，你要乜撚嘢暗號啊，大佬？唔係你就咁好簡單嘅咋？你見到即係一個人，OK？你係認識嘅，OK？即係你係中意嘅，OK？你好啊，可唔可以同你影張相？就係咁簡單，即係唔好話諗到咁複雜，諗到佢又要點乜乜柒柒。
影張相咋，大佬？乜撚嘢啊？咁我嗰影張陣咧相咋？係，咁我咁嗰陣咧就同我個 friend 傾翻就話，如果嗰陣係 JFFT，我一定夠膽，係因為如果係長哥咁100% OK 咯，係。即係我就唔係你係其實修大哥即係佢個樣係好撚長期好撚窿，望落兇神惡煞，即係好似全世界得罪佢咁之外，其實佢個人都幾 nice 㗎。係咪嘅？係啊，咁我下次如果真係再見到佢，我應該點樣同佢講？你好啊，可唔可以同你影張相啊？咁我使唔使講我係 JFFT 嘅 fans？唔使噶啦，即係俾佢知道我係手足咁樣。唔撚使啊！屌，真係咩？唔係你使咩自我介紹啫？冇人想知。就係幫 JFFT 宣傳。屌你嗱影完閃啦！可能我太多獨白啦，內心。唔係你搞乜撚啊？你好撚鉗喎，真係。唔係啊，我嗰陣咧，我係內心已經係諗好，即係一啲對白，就係話我有行上，我諗住真係行上去2步，之後就講收，等，重新嚟過，行上去就收大哥，可唔可以影張相啊？咁樣咯。唔係咁啊 OK 啊，唔錯喎。之後就諗住介紹話，我都好中意睇 JFFT 噶。你幾時會再上去啊？咁樣咯，點啊？就咁樣咁啊，就咁啊，good 啊好，sounds 咯 good，sounds good。OK，你而家好咯你啱啱 rehearsal 完噶咯，咁到時實戰嘅時候你就嚟噶咯喎。好 OK？好， OK。咁我希望下次係撞到你哋啦。咁假設啦，你有一日行下街撞到我，OK，咁你撞到我啦，咁你點講啊？Hello，可唔可以影張相啊？係 OK 啊，你揸機啊，好，OK，好，你揸得唔得啊？我揸，好 OK，好，OK， OK 好，thank you。就係咁。係咯，你想點？你唔會同我想對啲暗號咩？冇啊，咩暗號啊，大佬？我哋下次如果真係撞到，有冇得對個暗號啊？咪對咩暗號？你想對咩撚嘢暗號啊？影張相，即係有少少互動咁樣咯。即係屌你下次使乜刻埋個暗號喺腳板底啊？即係你仲撞到，屌你老母，同喺街度撞到影張相仲講暗號？其實 OK 嘅喎。你真係你咪撚俾我喺街度見到你啊！屌你老母！唔撚係啊，即係你以後咪可以有多少少你話咩互動 Kina 咯啊嘛？你同是但一條友揾我影相，話自我介紹 Kina 一律唔影，講明先，屌你黐撚線嘅！唔好啦，即係對個暗號有少少互動，即係例如我講話 JFFT，咁你就話錯哥咁樣，有冇啊？乜撚嘢啊，大佬？或者我哋可以即係諗一個新嘅暗號咯，即係有少少係梁少咁樣，即係張德冇温入乜新地咁樣咯。你唔係我聽落，你好似真係有少少個人唔係好正路喎。咩唔係好正路啊？咩唔係好正路啊？我正常噶喎都。你係咪有嗰啲少少過度活躍噶 Kina？聽落少少啦，不過都唔係好多啫。聽落你似係嗰啲過度活躍嗰啲瘋小孩嗰啲級數喎。唔撚係啊，不過會係就係睇住個 live 再開埋部手機睇算唔算啊？睇住個 live，跟住咩話？之後手機再睇第二樣嘢咯。睇咩咧？睇第二樣嘢咯，睇下睇咩啊 IG 咁咯，IG 咯，咁樣算唔算啊？即係我中意一心幾用咯。
咁如果唔撚係點咧？我全程望撚住個 mon 就係影住藏哥咁樣，係咁睇住個樣啊！我唔知噶喎，即係我唔知其他人係咪會專心咁樣睇。即係全程就係、有冇人係咁樣睇緊台啊？我唔諗知而家咩情況啦。黐撚線嘅你真係好撚有問題。你定少少，你定。你真係好撚有問題啊！屌，我冇問題㗎，我冇問題㗎。你最大嘅問題就係你唔撚知自己有問題。我冇問題啊，我係正常㗎，OK？係點啊？暗號點樣？你講啊！你講係要乜撚嘢暗號啊？嗱，而家喺街度撞到啦。好，我哋而家用暗號相應。點樣？個暗號係點樣？咁我就話bad 哥，咁你之後就講諗下先得我。咁我就話bad 哥，咁你就話你可以自己扮一個動物叫聲咯。點啊？乜撚嘢啊？即係我叫 bad 哥，咁你就可以扮一個動物嘅叫聲。點啊？咁個個出街揾我影相都叫我 bad 哥。咁我係咪要成個動物園扮撚晒先可以影得晒咧？OK 嘅喎，咁樣咪多啲互動咯，有少少趣味咯，得唔得啊？即係我叫你 bad 哥，你就可以即係扮一聲貓叫。你試下，你即係假設你係 bad 哥啦，而家 bad 哥。喂，喵！你咪撚笑先，因為我哋而家係 OK 我哋而家係實習緊啊嘛，係咪先？ OK 嚟啊，好。喂 bad 哥，喵，得唔得？跟住咧，跟住咧，喵完之後即係對完個暗號咁，我就會大膽少少就影張相啦，咁就好啊咁樣咯，咁樣好似好啲喎。就咁啊！好咯，就咁咯。跟你啊！你話點啊點啊？你話點啊點啊？真係嘅。係啊，你話點啊點啊？你通常會喺邊個區域嗰度活動啊？通常旺角咯，荃灣、屯門都有。旺角、荃灣、屯門。首先旺角屯門我盡量唔去，荃灣我盡量唔出街噶啦。OK。吓，有冇搞錯啊？咁有冇仲有咩幫到你咧？仲有啲咩幫到你咧？我冇啦。如果你下次我認到你，記得對暗號。就咁啊。好啦。拜拜。拜拜。我唔知佢笑乜撚，我完全係唔撚知佢笑乜撚。屌你老母！成班今日 call 做乜撚？一係就叫我喂，真係要勤啲 report 君幫我影埋晒啲得啖笑嗰啲上嚟，一係就叫我扮動物。